售嘅，自助啦。唔知噴嗰啲咩咧？試先。9.9銀錢喎，冰凍咖啡啊，9.9。哎呀！有小賣檔啊！有嘢飲，冰珠林啊！呢度拍婚紗照真係唔錯喎，呢度拍婚紗照真係夠綠化咯，同埋可以綠化得嚟咧，又可以嗰啲大廈做背景嚇，真係有人影model相喎。荷花對襯，咁啊再影埋呢大廈。如果冇乜雲咧，我青天白雲就最靚。咁呢度都係咧，有陽光滲落嚟咧，咁啊變咗個地咧就光滑啲，光線好。真係啊！有人攞嚟做背景拍靚相喎。行落個艇先。哇！有個艇仔喎，如果撐得就好啊。好，繼續。
呢個係水貝站啊，地鐵站。咁我而家 D 出口，咁啊呢個布心路南側啊，咁啊向住。咁我今日去邊度咧？去呢個洪湖公園啊。咁我而家喺個準備去呢個 D1 出口。咁我而家睇到啦。D1 出口咧就係靠右邊嘅，咁啊兩旁有啲廣告。咁啊水貝呢個地鐵站咧，咁啊佢哋一般喺深圳咧就賣嗰啲珠寶、玉器嗰啲多。咁啊如果想喺內地咧就想買珠寶啊、玉器啊，咁咪喺呢邊。咁啊今日陽光就好笑啊！咁影相最好。而家旁邊全部都係金器廣告。哇！藍天白雲啊，嗰個好靚。我最中意藍天白雲。咁啊，順便喺度拍下。咁啊，前面一個 IBC 喎，水貝黃金交易中心喎，前面嗰對面。咁啊，佢而家側邊有個水貝國際喎。咁入去有咩睇下先？啊，呢個商場。應該係嗰啲珠寶賣珠寶多嘅。係啊。珠寶多，哇！金碧輝煌啊，真係呢度賣珠寶多。不過賣珠寶都係唔好睇。我哋出翻去咧，喺側門出，啲側門出都好多，隔離嗰座大廈都好多嘢睇喎，睇落去咁啊，推門出。哇！呢個地方都比較少嚟，呢個地方，黃金首飾產業園09年嗰時候嚟嘅，不過冇咁靚。都係賣玉器喎，入去睇下。東門啊，呢條門叫東門。哇！打
要賣金器喎。即係想買金器啊、玉器嗰啲，就嚟呢個地鐵站。咁啊，隔離有個柏麗酒店添。行返地鐵站口，幾座大廈都係賣嗰啲黃金首飾。我哋去洪湖公園，咁啊〜咁啊，D1出口落唔到嚟，咁就見到呢個樓梯咧，咁啊落去。咁我而家沿住呢個位咧，係靠左邊行。咁啊，唔好上呢個天橋喎。咁啊，沿住呢個路位。咁啊，行到船邊咧，就咁啊靠左邊行㗎啦。啲綠化幾好睇啊！咁啊，沿住呢個位落去，道心路啊！呢條向西邊。呢個潮州菜啊，呢度我覺得。有兩間餐廳，呢個喺福建啦，呢間福建菜嗰間，咁啊沿住嗰度直落。
喺前面右邊轉啊！你坐巴士應該方便啲。当前手机朝向无转，路线方向在您的后侧。方向已正确。而喺呢個地底啊，地底橋啊，轉啊！都好快啫，都係7分鐘到啦。喺 D1 出口，跟住見到個落樓梯嘅行落去，咁啊沿住翻到啦，係啦，呢度紅湖公園啦，呢度有 LED 燈嘅，要小心嗰啲電車。好。珠寶大廈對面，咁啊免費入場啊嘛，呢度唔俾電車嘅，但係呢度好多荷花呢度，影啲荷花相真係難。喺呢度仲好喎，嗰啲有室外智能健身房喎，免費玩嗰啲可以踩單車啊，不過咧望下啦，咁啊唔玩健身啦，我哋四周圍遊下啦。我哋靠左邊行先。佢有賽車嘅喎，呢度有賽車嘅喎，小朋友啱玩喎。和樂歡跑卡丁車喎，咁啊和氣童年。咁啊，我哋喺呢個影日潭啊，咁我哋靠左邊行，幾靚。小鳥飛翔。有陽光，啲光線咧就影相就好靚，影荷花。而家我拍完咧就可以用相機影啦。哇！而家佢喺度收咩嘅喎？一輯399喎，官方指定風景相。监控看到了，这是叫啊，这是可爱一点。怎么样？网购了没有？怎么样？还要不要玩？小朋友玩了要睡觉。飲下荷花池先。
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睇到啲花咧好靚，咁啊，一陣間我都繼續同你影。哇！個藍天影起嗰啲大廈幾靚，咁啊沿住翻呢條路，咁啊前面有個 coffee shop，個 coffee shop 就冇。